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嗰個11月28星期五落個波馬嗱，尋晚成績好好喎，繼續連續呢幾日都算幾唔錯啊！即係之前啊衰曼城同利物浦嘅啫，琴晚其實好犀利喎，我啲心水，希望大家跟到啦。另外啦，12月份就嚟啦，有興趣入會嘅朋友咁啊可以 WhatsApp 我，OK，問下詳情，咁就月費300，OK，咁就下個月開始啦，12月開始我就會開多啲 live 拍少啲片。開多啲 live 拍少啲片，咁就睇下可唔可以就到，因為我仲未知道個工作時間，我而家等緊通知12月我會翻新工，咁就到時睇下個工作時間表方面點樣，咁就我翻4日工嘅啫，咁有3日可以 free 到出嚟嘅，咁啊可能一個星期你預我一個星期開3日 live 啦，或者有陣時俾我唞一日啦，2日 live 啦，開2、3日 live 啦，大概咁樣啦。咁就另外心水方面，馬仔心水同埋波心水呢，我可能會出多啲文字，少啲出片。OK，咁啊睇下大家到時點樣啦。有興趣嘅都係嗰句啦，300蚊，300蚊會費，冇辦法啦啊！如果唔嫌貴，唔想參加嘅唔緊要，因為我其實都睇過其他台，好多都要300蚊，就算大陸深圳嗰啲呢，都要300蚊，係人民幣喎，仲貴啲啦嚇。OK，anyway 點都好啦，貴就唔係貴噶啦，不過就。即係如果太少人嘅都係嗰句啦，太少人我唔做啦，真係冇乜所謂。反正真係我都唔係資助呢份收入嘅，呢份收入純粹係得幫補我燈油火蠟嘅啫。OK，咁啊，如果太少人參與嘅咪算咯，咪唔玩咯，玩埋今個即係玩埋12月咯。如無意外啦嚇，咁我相信都會有十零廿個嘅，應該點都有嘅。OK，keep 到有十零廿個嘅，我都會繼續嘅，因為始終都 support 咗我成3、4年嘅時間，都會繼續撐落去嘅。OK，如果真係少過10個嘅。咁就算啦，唔玩啦，大家自己喺網上 WhatsApp 傾下計算數啦，以後 OK，或者得閒同大家開下 live 講下廢話都好。咁我除咗講波嘛，我都有諗過嘅，同大家得閒可以講下啲歷史啊、古靈精怪嘢都可以嘅。如果我開 live 嘅話，開 live 都要揾啲嘢講下，同大家除咗講波嘛。OK，好，尤其是啦，如果有陣時去到唞暑嘅時候冇乜波冇乜馬嘅時候，更加可以講下廢話啦嚇。甚至唱下歌仔都得㗎，冇所謂啊。OK，好，講下琴晚成績先，真係幾唔錯啊！嗱，逐場同大家講下，琴晚我俾心水，會員就會知我俾咩心水㗎啦。唔係會員嘅，純粹同大家分享嗰個賠率變動走勢同埋嗰個盤路變化嘅啫。好，咁睇下如果大家捉到用神嘅話，都可以捉到路，都應該 OK 嘅，都應該唔會太差嘅。好嗱，波圖嗰場啦，我就同大家講盤我就冇乜信心啦，唔好理啦，2球半大抵買啊，應該中㗎啦，冇問題㗎啦。因為我哋呢邊轉咗盤嘅2球半3，結果3球搞掂2球半嘅把2球半盤嘅話就中晒㗎啦，2球半3都執半格。好，另外飛燕諾對西路迪嗰場，我就同大家講2球半大啦，唔使理啦，我哋呢邊純3球嘅，結果3-1搞掂。盤方面我自己就話中意飛燕諾多少少嘅，但係結果竟然西路迪大炒3-1啊！另外啦，維拉嗰場我叫大家呢個上盤小心啲啊，真係唔好買。領先住2-0，臨尾都要送翻1球俾年青人啦，呢啲就輸死你㗎啦。上盤你最多走盤，下盤你都係走盤搏下盤嘅啫。結果就真係俾下盤嘅搏到嘅，所以我同大家講呢場波唔好買，我都建議大家唔好買。OK，咁所以就走得，希望大家逃得過呢一劫啦嚇。另外羅馬嗰場啦，我同大家講下盤米迪蘭特加呢個入球大，兩樣都搞掂3球波啊。OK，另外就下盤。輸1球，但係執半格嘅下盤，受讓1球球半。OK，咁幾唔錯喎。嗱，全部中啊！嗱，繼續數落去啦。利爾上盤，我叫大家同埋個入球大，全部中晒㗎啦，4-0搞掂上盤。OK，咁啊，跟住仲有貝迪斯呢場就輸半格啦，冇計啦，輸半格。佢贏波不過輸盤，因為1球球半嘅。另外博洛尼亞，我叫大家上盤去馬。OK，1球球半贏4-1搞掂。另外諾定咸森林嗰場，我叫大家嗱。盤就唔好買啦，因為嗱你其實都好夜㗎啦算，因為其實森林都出大量嘅副選㗎，後尾好下半場先至換翻啲正選入嚟，譬如安達臣啊，佢先至下半場先換翻入嚟嘅啫，但係都能夠上半場領先2球，下半場入多球。不過我叫大家呢場買3球3球半下盤，即係細3球3球半細，結果搞掂啊，啱啱好3球波，咁啊收半格嘅啊。咁啊，總括嚟講，琴日提供全部中晒，係貝迪斯輸半格，其餘全部都中晒。咁啊，另外歐協聯嗰3場我就話我冇心水啊，唔好買啊！我好驚你哋走去買水晶宮嘅呢場波，因為我真係覺得水晶宮未必贏得嘅，結果輸埋添。所以我都叫大家嗰3場歐協聯唔好買啊，唔好買啊！
真係死得㗎，唔係講笑。結果真係啦，真係如果真係大家走去買啲所謂名牌啦，費倫啊、水晶宮啊呢啲，你輸到你撲街，費倫輸埋1-0添。OK 好啦，講今晚啦，希望今晚繼續成績好好地啦。OK。咁就逐場同大家講下嗰啲賠率變化先嗱。4大聯賽就得呢個德甲5大聯賽啦嚇，德甲、法甲、意甲就冇英超啊。比場早餐波，另外我會同大家 OK 好。慕遜加柏就對 RB 萊比錫，萊比錫作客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作客讓平半嘅，水位變動不大，我哋呢邊嘅變動都不大嘅，輕微慕遜加柏落飛嘅啫。馬會就冇乜點變嘅，咁都係一樣噶啦，萊比錫作客讓平半嘅，咁3球3球半啦，水位大細差唔多，我哋呢邊都係3球3球半，水位大細差唔多喎。咁10隻半角球啊，角球細熱啲嘅馬會就7幾水，我哋呢邊都係10隻半角球細七幾水喎，都係都係好接近喎，都係個角球細熱比較熱啲嘅。好，跟住科目啦，就對薩斯索羅，咁就科目呢，本來讓1球嘅，縮咗半一。我哋呢邊都係縮咗落半一噶啦 ，OK， 咁就縮咗半一之後呢，就主隊低水都係一樣噶啦，情況一樣嘅。咁就2球半中位數啊，咁兩邊差唔多水位，我哋呢邊都係2球半，兩邊對水添一樣水位添。咁9隻半，咁角球細好熱嘅1.5幾嘅啫，馬會做到。我哋呢邊呢就7水，都係9隻半噶啦，都係7水嘅，即係起碼好翻少少，冇咁低啦。馬會1.500撳到好低嘅，不過睇嚟呢啲都係似嘅。不過你個水位咁低，咁梅斯對雷恩啦，咁就雷恩作客讓平半，我哋呢邊注埋半球添，注埋讓半球噶啦，咁大家可以諗下，咁雷恩就好低水嘅，不過1.69嘅啫我哋呢邊就有8幾水嘅，咁就2球半啦，個大好熱167，我哋呢邊咧就轉咗盤啦，所以2球半3，兩邊差唔多水位。咁9隻半角球，9隻半角球都係我哋呢邊，都係個角球細熱嘅165馬會做到，我哋呢邊都好低168都好低噶啦，我哋呢邊低過7已經好低噶啦，只不過係夾硬撳住唔轉嘅啫嚇。咁基達菲就對艾爾切，咁就基達菲主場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噶啦，主場讓平半，水位冇乜點變喎，輕微嘅啫，由87打到落86，得個0.01嗰個落飛幅度嘅啫，好細，所以冇乜啟示嘅其實。咁就馬會就82水啦，低少少啦嚇。咁馬會就開球半嘅啫，個中位數最低嗰格。咁1.63嘅個大好熱嘅。我哋呢邊呢，又轉咗做球半兩，OK。但係轉咗球半兩都仍然係個入球大比較低嘅7-9水嘅啫。咁8隻半角球啦，我哋呢邊都係8隻半角球嘅，都係角球細低水嘅。好，跟住比場早餐波大家。科布雷素就對咕嚕咕嚕。咁就咕嚕咕嚕作客就讓平半，我哋呢邊都係嘅，作客讓平半。咁就馬會呢，就主隊低水嘅，馬會就主隊科布雷素低水，我哋呢邊呢，就咕嚕咕嚕低水嘅，但係好輕微嘅啫，都係講緊8幾水對8幾水，只不過個水位分別啲咁多支分別嘅啫，其實冇變動過，連續2-3日到呢個盤由3日前到依家都冇變過，水位同個盤路都冇變，馬會都係，我哋呢邊都係冇變過嘅，其實冇啟示。咁可能仲早啦2球半啦，中位數個入球就個大好熱嘅165，我哋呢邊就75水，都係大熱㗎啦。咁10隻半啦，角球細好熱嘅6幾水嘅啫，馬會開到，我哋呢邊縮咗啦9隻半，縮咗9隻半就變咗個角球大熱啲。OK， 好講晒。好咁聽日又嚟啦，好多波啦，聽日又嚟好多波啦，5大聯賽啦，英超乜都有啦嚇。會員嘅留意下一條片，今晚嘅投注攻略。OK，祝大家好運，贏多啲，拜拜。